大賽，我哋咧有3位同學咧就對戰校長喎，大家估下邊個會贏呢？好，我哋先介紹下自己先，我先請我哋5丁班。大家好，我係5丁班嘅老師。好，5A 班。大家好，我係6A班。好，仲有6A 班同學喎。大家好，我係6A班嘅。當然唔少得我哋嘅校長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咧進行我哋嘅翁文橋大賽啦。非常正。好啦，我哋咧今次嘅比賽有結果啦，勝出者就係5A班5A同學，等住俾家先。